哇！今次鬱敏訪問我咧，好開心啊，因為原來哇，對上嗰次係十八年前鬱敏訪問我，我當時係啱啱第一年轉職業，跟住佢就訪問我咯。咁哇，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呢個禮拜六鬱敏回客室有我同鬱敏講桌球。鬱敏回客室逢星期六10:00至11:00。反常世態，合縱為色。好，大家好，今天就是清明啦，咁啲人好中意有咩留翻拜山先講。咁我哋今天都應該都幾多嘢講嘅。我拜完山啊，大家冇拜山，你冇拜山？冇。你冇嘅咩？冇。咁冇咁嘅傳統。咁我今天都上咗山啦，幾熱啊！而家成身都係嗰陣。伊字味，煙味，伊字味，係好啊！咁咧就底講啲咩好啊？我諗係可以講啲某個群體比較特別關心嘅一個議題啊，學生比較關心嘅。係啊係啊 ，DSE 開考好似係。係啊 ，DSE 琴日好似係琴日開考啊嘛。係啊，好似係琴日定唔知前日啊？琴日係前日星期日嚟嘅。啊，星期日星期日唔考㗎。星期日就應該唔考試。哦，咁樣嘅。他哋好似係考咗，因為我考嗰陣時候咧，星期六、星期日咧係好似係冇安排到考試。嗯，好似係，佢哋之前考過 O 啦，咁即係通識叫做 O 係之前考嘅咩？我考嗰陣時候係要隔兩個月之後先零零舍舍隔開考 O 係咩？我嗰陣時候，我會考，係考咗 O 先。係啊。喂，前嗰排我見到好多考場咧係有啲考生喺度嘅，咁就好似唔知考中文定唔知考咩咁，一考 O 啦。係。咁佢見到有啲話咩考完上去喊啊，即係上網見到啲。咁同埋我見到咧，呢係假咯，假交尾龍，我覺得。係咩？我見到咩特登講英文嘅。係啊係啊係啊，嗰單啊。跟住個女仔完咗之後喊喎。唔知真定假啦？咁我見到咧好多考場出面咧都好多人喺度收集資料嘅，有冇見過啊？你嗰陣時考冇啊？佢哋每一個考場咧都有十個八個啦。問卷啊嘛。係啊，十個八個揸問卷咧，跟住就喺度話你可唔可以同我做過啲乜嘢啊？其實攞你資料嘅。係。咁咧，我上幾個兩三個禮拜行過咧，都有個女仔問我：你係咪考試啊？嚇考咩啊？考咩？跟住佢即刻唔理我咯，一句聲都唔出就走咗。係。咁喺好多年前咧，我都俾過啲資料嘅。啊。因為嗰陣時，其實遇到好多，因為覺得好煩啦。咁有一次由好奇心驅使之後，就做下睇係咩嚟嘅。咁嗰陣時係揾緊嗰啲咩牙蘇報牙蘇，即係 HACC 門口做嘅。係。咁啊，做完之後咧就冇嘢啦。跟住後來咧就成日打電話嚟，跟住原來咧就係嗰啲傳銷嚟嘅，陳亞式嗰啲嚟嘅。係啊。咁啊，叫咗我上去一個叫旺角道一號咁樣嘅地方啦。咁上到去人來人往，好多人就喺度夾攻緊嗰啲人。即係圍咗一個圈啦，兩個夾一個啊，兩個夾一個。咁你即刻掉頭走啊？我上去同佢傾偈咯，吹水咯，跟住喺度講咯。跟住咧？跟住佢又叫我即係唔知咩上嚟讀下啲 course 定啲咩？跟住我擺明就係唔蘇佢啦，跟住就走咗啦。佢亦都冇留難我嘅，即係可能佢覺得留難唔到我啦，咁我就走咗。不過之後 keep 住好多次係咁打電話嚟就好煩，所以咧喺度奉勸大家。考生，如果你未俾資料嘅話咧，就唔好俾啦，堅持唔好俾。咁同埋俾咗咧，佢再打電話嚟都唔好理佢，一定係呃人嘅。我肯定呢啲係呃人嘅，冇嘢。嗯。啊，咁入正題啦。係。咁啊，考呢個通識啊，咁就通識呢一科通常都係最大新聞價值啊，或者最大討論嘅一份卷啦。點解咧？因為通識咁啲人就覺得啊，係咪即係關啲社會時事啊？政府有冇洗腦啊？有冇插入一啲政治信息啊？定點樣嘅？咁大家都好關心呢個議題啦。咁上年又通識又出咗條題目嘅，係關於本地政治事，就係講咗關於選委會嘅問題。咁詳細我唔知啦。咁但係呢個好明顯係一個政治嘅題目。咁啲考生咧就最驚就係唔係嘅時事嘅，佢哋就會話呢個係今日香港嘅一啲範疇嚟嘅，即係政治嚟。即係你話啲咩普選嗰啲，其實都係時事嚟嘅啫，就唔係政治嚟嘅。係啊係啊係啊。咁啲考生就最驚嘅，啊，即係新聞係咁樣講啦。係。咁我有陣時新聞行塑造出嚟啦，佢就訪問啲同學仔，佢就話跟住同學仔話：，今年冇呢個政治嘅題目喎，喺必答題入邊冇喎，連選答題都冇。
咁咧就安心好多啦。因為咧佢哋就好驚政治題，一嚟覺得難啦，二嚟就驚咧你答咗某啲。咁安心啊，同學仔，我覺得就算冇政治題，就唔代表你 show win 嘅，我咁睇。咁佢一嚟就覺得難啦，冇信心；二嚟就驚咧答咗某啲立場咧會出事。係，即係譬如咧。你講話我要公民提名嘅，咁樣咧就驚攋嘢啦。就唔會嘅，只要如果答咧，就通常你冇一個好鮮明嘅立場。嗱，我用一個過來人嘅身份嚟答。你有考過啦，我冇考過。因為佢係點樣，佢要求你點樣寫咧，就好白痴嘅。佢咧就要求你咧，即係好似啲鉛文咁樣樣，即係有格式嘅。即係譬如第一段咧，你又要有寫一個引言，跟住第二段咧又寫正。正方，跟住第三段就寫反方，跟住第四段可能有一個小結，咁然後咧，跟住你如果你再有更加多嘅正反論點咧，你就咁樣砌落去、砌落去、砌落去，就正反、正反、正反咁樣。係啦，咁你最好正反完之後有一個一段仔細細段就係話啊，我咁即係呢咁次咧就邊個贏啦？咁樣比較易係啦 ，exactly 你呢個環節咧就反方贏，你掌握到個竅門啦，佢就係咁樣樣。跟住咧，你嗰一段仔你就話邊一個嘅理據好似充分啲喎，咁就邊邊贏啦。咁然後你寫完之後，最尾嗰段咧你就跟住就哦，原來係正方係多過反方嘅。係啊，你話正方得點比較多，即係得到嘅點數比較多，技術性擊到咗反方。咁所以咧喺呢一個議題上咧，我比較傾向支持正方。咁就係咁。就比較傾向支持正方就得㗎。係啦，係啦，就唔使講得太死嘅。係啊，你話就亦都唔應該講咁死啊。好大部分啊，或者好少部分啊。咁就顯得好理性啦。係啦，咁啲考官就會覺得非常之好啦，好理性嘅。是很好的一個考生，那他就會給很高分。那如果你全部都是正方贏這樣呢，那他又會覺得你是有不得全面有預設立場了，不是，他會覺得你不得全面，沒有全面探討，不得理性，即一定是有些反方贏，是啊，你如果你答入所有題目你沒有正反呢，那你又會很低分的。即譬如我舉例香港政府是一個好的政府啊，是，如果你話哦，房屋又不好啦，呢、這個社會政策又不好啦，你就不能夠一面倒反政府嘅。你就其實政府在呢個人口政策上都幾好嘅。你要寫啲支持政府嘅論點嘅，就算你想不到你都啱爆個頭，你都要寫一啲正面嘅。如果唔係，你就不得兩面啊！你明唔明啊？佢係要好理性啊嘛。要立體嘅思維，啊、多角度。係啊，呢啲就係所以點解 critical thinking， 即係點解會啲人會係咁批評通識，就係一種偽理性，係一種偽客觀嘅東西咯。咁樣樣，即係你唔能夠就係、是一面倒嘅，你最好就六四或者五波咁嘅。即係你擺明係樣樣都衰噶啦。係啊，你都要寫啲好嘅嚇，如果唔係就唔得嘅。如果唔係咧，你就撲街啦。即係唔係話你錯啊，而係你出嚟個分數會低咯。係咯，即係唔話，即係唔關你事嚇。不過分數係咁多咯。唔係話你咁嘅思考方法係有問題，亦唔代表你錯。但係你喺呢個遊戲規則底下，你就會輸㗎。係啊係啊。即係你份卷就會輸㗎。咁所以呢個教制度話俾你聽咧，你凡事一定係用兩面諗啦。兩面諗係冇錯嘅。係啊。但係咧，佢逼你咧兩邊都要提出一啲論據。嚇！即係個意思就係話佢唔係。公平嗰個過程，佢係公平個結果，即係你明唔明啊？你係過程當中，我係有諗到正反兩邊嘅，但係得出嚟嘅結果唔係一定係五十五十噶嘛，或者係正反都若干比啊嘛。啊，有時候可能即係你經過呢、這、一個客觀或者係邏輯嘅思考，啊睇完之後，原來真係正面係多啲喎，反面係少啲喎，咁個結果就係咁啦，即係正多同埋反少。咁佢呢個通識就要求你兩邊咧都五波啊，咁個弱智嘅地方就喺呢度。咁就變咗凡事無絕對啦，會唔會有呢種？係啊，係啊，其實呢個通識咧，如果你要講咧，係相當之後現代主義。咁你解釋下咩叫相當後現代主義？後現代主義啊，首先要講現代主義。現代主義咧，其實就係一個係以一個叫做咁樣嘅可能啟蒙時代啦，而開始嘅咁樣樣。咁佢覺得可能傳統嘅一啲啟蒙到，即係啟蒙我哋人類去到現代嗰啲咧，係一個標準啦，就係嗰啲就係好噶啦。我哋要依從嗰啲，譬如呢一個畫作 painting 係點樣樣嘅，好靚嘅嚇。譬如你嗰啲大理石嗰啲雕塑，你嗰個咩大衛像啊，定唔知咩？
喺度踎喺度沉睡嗰個咧，咁佢有啲比例嘅藝術上面，咁佢有啲肌肉黃金比例，係啦，有肌肉線條係好現實嘅，係啦，好好靚嘅，要人體嘅肌肉咁，呢啲就係現代主義包含嘅。咁後現代咩咧？後現代如果你從一個文化啲嘅角度去講，或者係一個價值觀咁樣去講，佢就會覺得世事無絕對嘅。簡單啲嚟講，就係世事無絕對嘅，所以所有嘢都係相對嘅。咁喺呢個後現代主義咧，又引申出呢個文化相對主義。啊！呢、這個相對文化相對主義就係、是、啊，其實文化冇高低啊，係啦，都係相對嘅啫，即係你覺得係好文化差異嚟嘅啫，係啦，即係你覺得係文明或者先進嘅，咁喺其他嘅咁，然後喺其他嘅民族或者文化裏邊表現得喺你個文化嗰度睇落去好係好野蠻或者低劣嗰啲，其實就唔係絕對嘅，即係唔即使係反民主都好，都唔一定係錯嘅。可以咁講，即係某啲國家佢唔係民主，係相對嘅啫。咁可能佢嗰個文化環境導致到佢唔係行民主呢套咧。係啊，都唔錯噶啦。其實佢哋係啊。所以可以會導致到而家我同某啲外國啊德國嘅左膠去討論嘅時候啦，因為我之前都同個別嘅一啲左膠啦，真係左膠啦，去討論嘅時候咧，佢哋對於中國嗰度。嗰、那個批判咧就唔係好強烈嘅，係佢會對自己嘅國家批判強烈好多嘅，因為佢拎德國同埋呢個中國比較嘅時候咧，佢話：唉冇啊民主，跟住佢又講到嗱，睇下美國咁樣選咗個 Donald Trump 出嚟，啊民主廢啊冇啊，我哋啲國家唔掂啊，跟住講到中國嘅時候，好啊，佢冇佢冇講咁誇張，其實都唔錯啊，係啊，係嘛，佢都做得幾好啊，呢、這個其實好。好似早幾集都有講過，就係啲白人咧，永遠覺得自己的國家係好差好差，咁然後亦都覺得自己嗰個民族係一種係有一個原罪喺度嘅，跟住猛咁批評自己嗰個國家民族，咁然後咧一去到即係個議題去到中國嘅時候咧，咁佢就會突然之間變得好犬儒啊！突然之間，好包容啊！好包容啊！好包容，冇即係批判自己國家嗰種辛辣啊！咁啊顯得好寬容喎、啊，嚇、啊這個、呢個咧就係、是一啲所謂左翼so-called progressive 嚇、啊，實際係 regressive 嘅一啲咁樣嘅自由派嘅一啲咁樣嘅常見嘅態度咯，係啊。咁其實佢咁樣做係，即係佢唔知道原來佢咁樣做係背後係其實係影響咗好多人嘅。即係講緊譬如舉個例子，最直接嘅啦，就係敍利亞。敍利亞咁，然後就係話聯合國咁樣樣要決議要介入，跟住就係話敍利亞停戰，唔好再即係唔好再係用啲生化武器啊！即係啱啱睇到單新聞就係話敍利亞嘅政府軍用呢個生化武器，跟住毒死咗好多小朋友啦咁嘅樣。咁點解聯合國唔能夠即介入到咧，或者係可以即係？作出相應的一啲制裁行動咧，個原因就有兩個國家上美試過嚟嘅，就投反對票，一個就俄羅斯嚇、啊，俄羅斯咁就一個傳統自由派，即係西方自由派左膠經常批評的一個國家啦嚇，亦、啊、都係愛嚟係攻擊 Trump 嘅一個嘅藉口啦，就係話呢個 Russia hack 嚇、啊，呢、這個就唔需要講啦，呢、這個就左膠都會批評嘅西方左膠。咁另外一個就是中國，咁呢個咧中國。即係講到中國咧，其實係中國有份投呢個反對票。咁啲西方左膠咧就會即係當睇唔到啦，跟住 ignore 啦，唔出聲啦。咁然後你喺第二個議題嗰度又提到中國，咁佢又幫中國喺度擦鞋啦，啊喺度讚啊都唔係咁差咁樣。但係個問題就係其實喺中國嘅統治底下，其實係好多即係世界又好，或者佢哋中共或者中國佢哋而家統治境內嘅人都好嘅，那個人權係受到嚴重嘅剝削，係唔符合，係完全違背佢哋嗰種西方自由派。呢啲係好絕對噶嘛，即係有冇人權自唔自由呢啲係其實都幾絕對噶嘛，即係如果一個人佢能夠因為講句説話又俾人拉去坐監，呢啲係唔需要文化嚟嘅。即係你唔需要去點樣從多角度去思考正反兩面啊！喂，佢講句嘢俾人拉咗，呢、這個擺明就係錯㗎啦，係咪先？佢話呢個係文化嚟嘅。文化嚟嘅啫，即係佢哋
本身中國的文化是這樣，所以導致到他們有這樣的行為。是啊，他們的行為從他們的處境來說其實都不是很錯的、哦、當然是有進步空間，但他們都進步得很快的、嗯、從他們這樣的背景，他們這樣的文化，他們做到這樣其實已經非常好，你不應該這麼苛刻，這麼強求他們，應該要包容他。是啊，他們就即是現在西方的自由派覺得推廣他們自文藝復興開始發展的那種現代的價值觀是一種錯的，是一種帝國主義的行為的。你推廣你自己認為對的強加給別人，這樣還不是這個、文化侵略，或者是這個白人的至上主義這樣，他們這樣說。所以他們即是面對著、即是譬如美國，美國是很喜歡 promote 自己的 freedom 的 freedom 和這個 democracy。咁亦如果你有睇 Poland Boy 啊，咁經常嘲諷呢一個啦嚇，咁啊 You want some freedom, motherfucker， 跟住就一排炸彈炸落去，咁其實就係抽美國水話，佢係輸出戰爭，借呢一個價值觀。但係即係你唔好咁講，即係你唔好理呢個係咪真啦。咁美國佢推廣呢一個現代嘅自由民主，咁其實睇呢一個啲西方嘅白左的眼中，其實它是一個帝國主義行為的。所以其實也都解釋到為什麼歐洲就是這麼面對著很多那些叫做回教的移民，是去很多的犯罪、啊、或者是它見到中東很多一些叫做就是叫反人類文明的行為，其實它們都是會有一個包容一點的態度，就是這樣，就是它會覺得我哋雖然信呢一套嘢啫，唔能強迫人哋都信呢套。係啦，冇錯啦 ，exactly。雖然佢嚟到我哋地方，但係我哋都唔能要尊重佢嘅，都係。係啊，因為佢個文化背景唔同。咁呢個就係點解好多學者就會話，或者評論家都話，點解係一個西方文明嘅衰落，或者係係啦現代文明滅亡添啦，係衰落咧，就係因為呢一種咁白痴同埋反智嘅思想。亦都推斷話2070年啦，呢、這個伊斯蘭教會係全世界最大嘅宗教，有學者係。係啦，因為呢個出生率唔夠啲回教嘅人快，同埋佢哋好積極地去擴張啦、生育啦。佢哋嘅聖戰係有兩個層面噶嘛，一個就係不斷生育，真性神性個性，另外就係聖戰性愛嗰個性聖戰，即係兩個聖戰嘅。係啦係啦，一個就真係打你嘅。因為有啲報道話啲回教移民去到西方國家就話係咁生仔、好似平均5個，好誇張啊呢、這個。好啊，咁我哋講翻嗰個卷先啦。我哋第二節可以繼續講呢個題目嘅。咁我哋可以講翻呢條卷啦。咁啲學生就話：哦，今次係冇咗政治題目啦，就容易好多啦，有信心啲啦，亦都未必會觸及到一個政治立場嘅禁忌。呢個學生哥到時候放榜等睇中伏。啊，跟住咧，亦都有人批評就話：你政府咁樣做，你咪去政治化，唔俾學生機會去諗嘢啊，去批評個政府啊咁啊，你點睇咧？我啊覺得，你覺得其實應該咁樣講，今次其實係咪真係冇政治題目咧？其實係有嘅，我覺得。譬如你個生活質素咁樣，其實生活質素係你可以講埋政治自由啦，或者政治權利嘅。咁雖然冇咁明顯，但係如果你要去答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從呢個方面去答嘅。咁另外仲有一個都係一個政治題目，但係唔係點關香港事嘅。譬如中國有一條題目就係講中國嘅貧富差距、貧窮人口。城鄉貧富差距係啦，咁然後就話係咪遷徙貧窮人口就係一個解決方法咧？咁呢個係其實都關關地香港事嘅，如果咁講，因為貧窮嘅問題、貧富差距嘅問題，更加係同你可以講更加多同啲歷史背景有關嘅，就話啊遷徙貧窮人口或者強制遷徙某啲嘢喺人類嘅歷史上面，尤其係近代史係咪？是不是很常發生過呢？是不是有些重大的人類的歷史事件都是跟這個即強制人口遷移有關呢？其實都是發生在中國的是的，跟中國有關啦，蘇聯啦，納粹德國啦，都有的是的那你哇，你看原來用一個這樣的即比較歷史一點的，或者你喜歡說政治一點的角度，其實都可以探到或者是講得到這條題目，那就不是說真的是沒有一個政治題目
係爭在嗰、那個即係啲考生有冇咁樣嘅文化嘅知識係去咁樣答。嗰個儲存量係嘛？即係有冇知識嘅儲存量？即係你睇得多唔多書咯？係咪淨係真係？即係好做 pass paper， 就聽係啊，做 pass paper 啊，聽你啲老師講係咁嘅。用嗰條 formula 睇報紙啊就得啦，係啦，用 formula 答啊咁啊。其實我同你講啊，即係睇啲報紙，尤其而家啲華文報紙係你知啦，有立場啦，亦都係質素係差嘅。咁其實睇報紙就其實睇報紙係冇乜用，係令到你睇報紙只能夠令你知道發生咗乜嘢事實啦。係啊，其實而家去到事實都未必有。係啊，而家去到就係事實都未必係準確客觀地報導得到嘅。而家咧，咁你即係我覺得喺通識呢一個咁樣嘅科目裏邊睇報紙其實冇乜，即係冇幫助。譬如你講電子煙咁，其實都未必有咩幫助。你睇新聞，係啊，你淨見到哦，有人食電子煙喎咁樣。啊！你睇新聞淨係睇佢啲。不過我上網上嗰個電子煙個牌子嘅官網，我唔知得咁。係啊。譬如有啲咩成分啊，點樣運作啊咁。但你唔會估到佢出呢條題目咯，其實又。係啊，咁所以其實就係、是，所以你問我其實通識係你嗰、那個唔需要特別係粗，但係睇下你個人平時會唔會好係咁上網啊，係啦，係咁睇啲資料啊咁樣。係啊。我話有冇諗嘢？我覺得係。咁啊係啊，即係你可能得閒。爆石的時候或者沖涼的時候，你又想定一些很有趣的一些問題，跟住得到最後答案，跟住你就可能啦，咁考試又可以寫一些有趣的嘢出嚟。嗯，係。點解佢哋咁驚政治題目嘅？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你驚唔驚啊？嗰陣時，或者係你嗰陣時啲同學有冇話啊好驚政治題目啊定點？我記得有，我記得做 mock paper 定唔知係啦 mock paper 嘅時候。有講呢一個23條，即係2003年嘅時候，23條嗰陣時候嘅遊行嘅新聞咯。咁其實係有嘅，我當年嗰陣時即係第一屆嘅時候，但係到正式考嘅時候就冇啦。啊，就係講咩咧？好似環保定唔知咩？啊！啲人驚唔驚？驚唔驚出政治題？驚㗎都。普遍都驚，點解啊？因為唔熟咯，唔熟，係啊，即係好似好多香港人咁樣，我唔識政治。係啊，係啊，係啊。其實真係好。即係你諗下啦，大嘅香港，大嘅政治冷感嘅香港人，就係由細嘅政治冷感嘅香港人成長啊嘛，係嘛？你逆向推翻去，咁你咪知道咗原來點解咁驚，就係、是。因為他們由細個中學開始都其實都是不理這些。其實普遍政治對大眾來說都是一個很深奧的一個議題，他們很多時候都說、我是不懂政治的，我什麼都不知道，他們是很害怕講錯話，一來是怕被人笑，二來可能是怕站錯邊被人柄，我覺得是這樣。是對於學生來說都是類似情況，政治其實是很困難又很複雜，就不能夠用，是不是不能夠用一個很formula式來答呢？我沒有這樣說。是啊，如果你這樣說其實都是對的。因為你知道，如果香港的教育是很鄙視或者很排斥個人化的東西，即如果你答得很有性格，就算你答得很有理據都好，但如果你是不符合那個這樣的白骨的格式，你答得很突出或者出位，那就棒打出頭鳥的。即係你喺一個思想自由嘅國家，你答呢啲咧可能會得到考官嘅欣賞，俾好高分你。但如果你喺香港咧，佢就會覺得你黐線嘅，因為唔跟呢一個 marking scheme， 即係改卷嗰個有份 marking scheme 喺度嘅。咁然後佢就逐條咁批改，咁佢睇完 marking scheme， 跟住睇你個答案。雖然你個答案咧就係好有理據 back up 都好啦，但係同個 marking scheme 唔同咧，咁你又冇分。好像改卷不一定是老師的，是啊，是他請很多兼職的，是啊，即譬如大學生，你留意一下，你考完試之後，其實不是考完試，其實是在考 DSE 之前還不知道在考的時候，他就會出廣告去招聘那些什麼的，就是說考蘋果，早知道我都做了，是啊，他會請監察，我忘了，他會請早半年就會請考試那些考場的監考那些，咁然後就會再請呢一個改卷嗰啲嘅，咁所以你改卷咧，如果你即係有時候你會聽到啲人點解佢 appeal 份卷會跳到或者係好多甩漏咧，咁其實因為改卷嗰啲唔係老師嚟嘅，
試過咧有人係喺個餐廳嗰度一路食飯一路改啊嘛，跟住俾人見到，跟住係投訴啊，有好多啲咁嘅情報鬧交啊。係啊係啊。咁你咁講啱喎，即係如果你通識嘅話咧。你通識如果去 marketing scheme 咧，咁佢可能係講明話要講邊嘅 point 啦，即係譬如你話比較香港同新加坡嗰個開心指數同埋一個生活質素嗰樣，咁可能佢就講咗嗱，呢個房屋咧就可以咁樣嘅，係嘛？跟住然後你講到呢個福利咧就咁樣嘅，教育咧就咁樣嘅，即係如果佢講一樣嘢係一個就冇，如果佢 marketing scheme 冇政治嘅，即係可能佢講咗人口政策嘅，即係原來個 marketing scheme 冇人口政策，咁改變嗰條友，咦？咁點算啊？咁就喂佢答離題喎，咁樣咯，就冇分咯，冇分咯，因為佢係一個就唔會扣你分嘅，會冇分咯，冇分咯，你個 point 冇分咯，因為佢改卷其實好機械式嘅啫嘛，係啊，你作為一個 point 一個 tick 咁，大學生我又唔係教通識嘅，我跟住份 marketing scheme 做嘅啫嘛，係嘛，你講咩我有咁咪 tick 咯，冇咁咪冇分咯，係啊，就咁咯，多咗嘅都冇分咯，係啊係啊，咁多咗唔會加你分，所以就我諗呢個通識都。都有啲問題啦，即係會導致啲學生嘅思維，我諗都又係即係開始老生常談啦，係個教育制度有問題啦，通識就冇問題嘅，係嗰、那個佢嗰個制度嘅問題咯。即係通識本身係冇問題嘅，你鼓勵啲人係去做一個批判性思考係冇問題嘅。咁但係實質落手落腳做咧，就做到四不像喎，咁就係個問題啊，因為。如果你問我咧，如果你要香港學生有一個批判性思維嘅，咁其實你應該中學嘅時候，你可能要加啲社會學科啦，或者係啲哲學啊，咁呢、這個真係好似法國咁啊！係啊，法國嘅中學生就中學開始就已經係有一個哲學嘅訓練嘅。我喺書局度咧見到一本書嘅，就係、是、呢個法國。中學的哲學教材的翻譯，譯咗做華文咁樣啊。咁入邊其實咧，佢就識唔識打啊？唔識打。佢唔係問咩問題嘅，不過佢好簡單咯，即係講咗有邊個哲學家，然後佢。斯蒂伯什啊，即係。佢係本 textbook 嚟㗎，應該係個課本嚟嘅。咁佢就唔係好厚啦，咁樣咯，薄薄地咁樣咯。咁佢就入邊，我就咁睇一睇，佢有提到好多哲學家，有啲好基本嘅概念啦。咁譬如可能社會。social contract 啊，社會契約嗰啲，可能佢哋都會我有幾句啊，或者我思故我在啊，即係嗰類咁樣，全部都會係全部都會古典古典又有，或者現代嘅都有。我諗佢係咯，嗰樣又唔係好深入嘅，但係佢會提下咯。咁當然啊，唔知佢上堂嘅時候個老師點樣同佢教咯。係啊，呢個都係一個好大角色嚟。我覺得就一定會教得好㗎啦，即係如果你即係老師嘅話，應該會。即係行雲流水啦，教嘅時候即係是但都可能會講到啲即係哲學名家嘅一啲中心思想啊，或者係用一啲現實生活嘅例子係去做一個教育啊，即係咁樣。咁呢個就其實會教哲學或者係有一個社會學科係會訓練到人諗嘢嘅。爭點究竟點樣啫？點樣？點解社會學科能夠幫到？因為其實我哋人類或者社會，人類又好，或者係我哋而家身處嘅社會都好啦，其實係會不停面對一啲新嘅問題嘅。即係譬如舉個例子，複製人係咪道德咧？道唔道德咧？或者係民主制度是否真的好呢？因為原來蘇格拉底他不是覺得民主制好的，又或者共和制和民主制其實是否有分別的呢？還 是一個同義詞呢？你明白嗎？即這些這樣問題看下去哇好像不關事，但其實是 你自己身處其中的嘛。因為你如果因為你個人你大個咗之後，你作為一個社會嘅一員咧，你就要諗究竟乜嘢嘢係對自己又好，或者係嗰個社會係有切身嘅改善，或者係關切到自己。咁呢啲係其實關切到自己嘅，而且呢一啲亦都係你第日大個咗喺新聞或者喺一個叫 public issue 裏邊係會面對到嘅嘢嚟嘅。咁所以
由中學開始有一個咁樣嘅思維嘅訓練，或者係有一啲好基本嘅fact 好 factual 嘅一啲知識學到咧，其實係會有助你成為一個公民。公民。公民。講得好，咁而家香港人係算於咩咧？呢、這個老百姓。老百姓係一個係好中國式嘅，係好貼合國情嘅一個身份。老百姓嚇，老百姓或者屁民咧就唔需要有。呢啲咁嘅知識嘅，或者係呢啲公民嘅質素嘅，因為呢啲係反動啦，同埋唔符合中國國情。老百姓咧，只係需要一個明君嘅啫。係啦，同埋就唔使諗咁多嘢，負責耕田得㗎。同埋餵飽就得㗎啦。耕田交税，就 OK 啦。耕田交税嘅，其實税嚟講，其實税咧都嗱中國式嘅交税就可能唔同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喺西方嚟講，其實交税呢樣嘢，其實背後亦都有一大段股啊，或者係有啲哲學理論啊，社會契約啊。咁啊嗱，我哋休息一陣先。